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3隻勞力士嘅切利利俾大家。咁切利利呢2年亦都非常之受歡迎嘅。咁個價錢當然亦都係升咗啦。咁升咗原因其實都有幾個原因嘅。咁不外乎就係受歡迎程度高咗嘅。咁第二當然係金價升啦。咁第三當然大家對呢啲錶就個渴望追求越嚟越想要啦，所以就市面上都少嘅。以前其實都冇乜人問津啦。咁而家就嗰啲大隻嘅直頭都貴晒啦，咁呢啲細隻嘅亦都慢慢咁樣價錢都高啦，而且市面上絕對係唔多嘅，咁咪介紹呢3隻啦，希望大家中意啊，咁就最緊要記得訂閱我頻道嘅，喺下面留言支持下。好啦，咁首先介紹第一隻啦，咁呢隻錶就306嘅，係啦，咁啊 18K 白金啦，咁一個就圓形嘅錶殼啦，入邊呢個錶面似橢圓形啊，不過其實佢真係橢圓形啊，睇下。橢圓形，所以都設計上非常之唔錯。咁啊，大約就31mm 嘅錶徑啦，一個好靚嘅呢個設計嘅錶面，灰色錶面啊，其實好少見啊呢啲灰色。咁另外一個立體嘅挑戰時錶，咁就勞力士皇冠啊12點位嘅，咁係一個好簡潔嘅設計，簡潔得嚟又非常之有味道啦。咁呢個殼啦，呢個殼都好特別嘅，呢個好似啤數少少嘅啫，好似有啲磨砂啦。其實佢 18K 白金就好似做到磨砂咁樣，咁側邊就拋光打磨，個形態都幾唔錯。一個勞力士沙咗個框啦，咁就密底設計啊，後面啲 hallmark 亦都有嘅，咁試過number皇冠亦都喺度嘅，係啦，咁啊淨錶頭啦，係啦31mm其實都唔係特別細隻啊，男女士都戴都啱啊，咁襯到條皮帶，當然有另一個味道啊，咁我上手俾大家睇睇先，係啦，上手咁樣嘅，其實都非常之靚啦，係啦，淨錶頭一個嘅，咁啊代用錶帶啊代用扣啦。係啦，15000蚊嘅，咁呢啲錶可能上年講緊係賣緊11000、12000咁上下啦，咁而家要15000蚊啦。另外嚟緊應該我覺得都唔會跌落嚟啊，應該都會價錢會可能再高嘅，因為需求市場大咗啊，同埋都男女性都啱啊。當你見到啲卡地啊，講緊嗰啲聽嘅鋼嘅石英啊，都講緊係成15,000、16蚊啦。咁不如買隻呢啲啦，話晒勞力士係咪？咁第二隻啊，亦都係306啊，咁呢個錶有條片介紹過嘅，咁其實同呢隻就一樣嘅，不過唔同材質啦。呢個就18K 黃金嘅，咁都唔多講啦，頭先都介紹完啦。咁啊立體嘅時錶，不過時錶佢就好似就黃金咁嘅色嘅，都係挑戰。咁個皇冠啊，亦都係黃金色嘅，係12點位啊，咁啊揀咗佢2針，咁嗰個泡亦都係一個好似磨砂嘅黃金咁樣啦，呢個磨砂嘅拉絲嘅打磨嘅黃金啊，都係冇啤數嘅，跟住一直落嘅，所以設計上都非常之特別，非常之靚啦。咁啊黃金配分金面，亦都係都幾襯，而家當時亦都係比較受歡迎嘅一個勞力士沙咗嘅框啦，係啦 18K 黃金嘅錶殼，咁我都係18K 嘅，咁啊 serial number 同埋個皇冠都仲喺度嘅，咁呢個仲有一個就 hallmark 啦，有啲唔同位嘅。咁呢個亦都係淨錶頭一個啊，咁啊代用錶帶代用扣啦，係啦，咁呢隻錶就貴1000蚊啦，16000蚊嘅，又係黃金啊，黃金始終靚啲值錢啲嘅，係啦，咁兩隻大家比較下啦，不過有啲人中意個灰色面啦，唔中意金面啊，不過各有各啦，我係你就兩隻都買晒去啦，咁啊 WhatsApp 我 Lam 啦，傾一傾啦，咁後面呢一隻啦，呢一隻就亦都係切利利，不過佢就比較叫做近期少少啦，咁就有個型號啊，型號係後面見到嘅5115啊，係啦，一個就32mm錶徑啦，睇落去真係好似大啲咯，係啦，真係完全係大啲嘅，呢個就30、31度嘅，咁呢個就應該就32錶徑啦，咁一個就呢個面好特別啊，呢有啲蜂巢咁嘅面咁啦，咁有立體嘅時錶，阿拉伯數目字1至11，咁啊12點用上勞力士皇冠嘅 18K 白金嘅錶殼啊，咁呢刻度應該都係白金嘅。咁啊，切利利料草襯得呢度就啱啱1、2、3啊，3個位都配合得恰到好處。咁啊，經典嘅2針啊，手上鏈機芯，全部都係手上鏈機芯嚟嘅。咁啊，呢啲後期少少，所以個後面啊，都啲雕刻都係好清晰。另外佢 M 字頭講緊你2007及08咁上下啦，唔115個型號啊，750即係白金啦。係啦，咁啊3個 hallmark 添，仲要係咁勞力士啲皇冠都好清晰嘅。咁呢條紋亦都好清晰喺度嘅，咁亦都係勞力士嘥咗個框啦。都係淨錶頭嘅，代用錶帶代用扣啦。咁呢個錶其實市面上都開始就慢慢咁樣貴啦。咁有啲有唔同面啊，仲貴啦，賣到成3萬蚊。我呢隻就32mm 嘅5115啊，咁個面都特別嘅，面係幾靚啊！
又唔係背帽喎，都好特別啊，少少似背帽，我唔知係咩面啦，可能真係背帽。你見有啲白，好似類似白背咁有啲紋啦。咁呢個錶就正錶頭一個22,000蚊。咁啊，中意朋友相關靚啦，咁啊上手俾大家睇先。咁呢個錶啊更加有特色啦，因為始終有啲紋啦。你唔中意黑色皮帶，咁配條其他錶帶都好 OK 嘅，就係咁樣嘅，男女大得，中性 size 啊。係啦，咁啊3隻切利利介紹完啦，咁大家就睇一睇欣賞啦。如果未有切利利咧，我建議你都買一隻啦，有嘅可以加碼啦。好啦，今日講嘅係咁多，咁啊多謝各位。